我哋從來都唔係好側重話要 serve 自由行嘅客，我哋都係偏向係 reach 到香港嘅顧客為主嘅。咁變咗疫情嚟到，我哋就冇乜大影響，基本上係冇影響添。大家好，我袁黎明，我是黎明生活百货的创办人和 CEO， 我们有10间专门店和1间网上专门店。我们从来都不是很侧重说要 serve 自由行的客户，我们都是偏向用 Facebook 宣传，都只是 reach 到香港的顾客为主的。那变了疫情来到，我们就没什么大影响。我哋叫 clean beauty 啦，即系冇任何化学品或者有害嘅物质或者潜在有风险嘅物质，行 clean beauty 啊。其实喺内地市场呢样嘢都完全未流行嘅，都系欧美啊、澳洲啊，慢慢蔓延到香港啦。佢哋仲系好追求嗰啲名牌咯。我屋企人咧就买一周行，由创行开始买噶啦。咁里边有一个 section 叫一盘生意，咁我个礼拜都睇嘅。即係睇啲 P&L 咧，我最開心噶啦！喂，呢盤生意，你講咁耐，講喺度噏嘢，訪問個老闆，喂，最緊要睇盤數啊嘛，咁咪係咁喺度睇啦。咁變咗都好有概念咯。你諗下，一週刊創刊嘅時候，我可能得10歲嘅啫喎，咁啊一路睇到大，咁啊講真，黎智英嘅書我全部都睇曬噶啦。我都講唔出一樣新嘅做生意哲學，我覺得就係佢講嗰兩個字就係最啱，就係創新。一盤生意得你唔創新，你係可以營運到落去，但係唔會與時並進咯，唔會進步咯。即係我意思嘅創新，直頭要係 ahead of market 咯。與時並進已經係太慢，即係要 ahead， 但係唔好 ahead 得太多，都要個市場接受到。咁如果我畢業嗰陣時話做咩 clean beauty 啊，咩 supplement 喺香港，冇人會睬你啦。即係你差唔多去到2008、2009年，個市場開始接受多咗，聽多咗呢樣嘢，可能睇到美國啊嗰啲資訊啊，再加埋有 social media， 我自己再講。咁先係個時機咯，即係你早咗10幾年做，其實都係會執笠噶嘛。咁你係要 ahead of market 少少。其實創新會分幾方面啦，我覺得即係你揾產品啊，呢啲科技有冇創新，然後我就即係 capture 翻呢一啲嘅產品或者咁品牌入翻去我自己嘅公司啦。跟住喺 marketing mean 嗰度有冇創新啦？喺營運一個零售嘅或者講 promotion 啊嗰啲有冇創新啦？譬如好似舊年咁樣啦 ，COVID， 但係啲業主唔係話減好多租，佢哋咧就反而我續約期間咧，佢哋就揾咗一個月話係免租。喺嗰一個月咧，即係做大型 promotion， 我就梗係 draw 曬其他嗰啲鋪嗰啲客咧，就去曬呢一間鋪。咁平時我啲租約咁講緊係10% of turnover 啦，冇得走。咁我咁樣一 draw 曬所有客過嚟，我當我譬如做5、6、8萬生意，我嗰個月就已經慳咗50、60萬嘅喎。其實每一個改變，譬如業主無啦啦話我免租一個月，可能同常態唔同嘅時候，有啲嘢發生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捉緊嗰一個機遇咧，喺某一啲方面做一啲創新。其實我哋入咗部激光融資機啦，咁呢部機已經喺 market 幾年㗎啦。我哋呢個就係 business model 嘅創新，就係、是、哦，原來一間零售店後面係可以間間房出嚟做激光融資嘅，因為你整一間美容院，佢哋個 margin 都係好一般。但係譬如我而家擺緊一個即係前鋪後融資嘅房，搬個 margin 係可以好高 ，given 我已經有自己客，我唔使 sell 客嘅，咁所以咧，即使我細個做生意咧，我一早已經同自己講咧，我係唔會做平價嘅市場嘅，我會做即係中高價嘅市場嘅，我係唔中意薄利多銷，因為聽到薄利呢個字咧，我就覺得喺經濟唔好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容易蝕咯。咁我呢啲產品即係都係真係有翻個gross 嘅 margin 喺度嘅，確實喺每一個經濟低潮啦個週期嘅時候，個韌力都係高啲嘅，即係我唔使多銷，我覺得我嘅顧客有質素係最重要的。